2025年 MC 第5條 Softly Equation 嘅題目啦。咁嗱，正常做法咧，即係如果呢條好正常嘅做法咧，咁應該移項，咁咧變翻做條 quadratic equation 嘅，即係將呢個喐咗過嚟變咗呢個。咁跟住咧，用 cross method 啦 ，form 3嗰啲啦。咁你首先將 formula 01將呢個變做 k 加1乘k 減3，跟住有負喺度。咁你諗下調邊，咁咧你就可以咧做 factorization， 跟住你就 solve for x 噶啦。咁呢個就正常方法啦。咁講真，我寫翻我呢個先。咁呢個正常方法啦。咁咧講真，其實呢個咧啲同學未必識做嘅，就算而家。咁當然你識嘅話咧，你就叻仔啦。咁證明嗰陣時中意做數啦。咁如果唔識做嘅話咧，呢啲同學咧我就建議同學代數嘅。咁代數咁總之嚟講咧，你睇下 A、B、C、D 個答案先。K 其實代乜都得嘅，理論上代乜都好，總之代落去4個答案都唔同咁就得噶啦。咁譬如有啲題目你代0咁樣，代0嘅話咧，有啲答案咧就會一樣嘅。咁咧呢度咧我就會選擇代1啦。咁總之代完落去之後都有句啦，4個答案都唔同咁就得噶啦。好啦，咁代1啦，咁代1嘅時候咧，咁呢個代1，咁相對呢個就負2，呢個負1啦，1減3係負2嘛，咁代1減3係負2啦，負1加係0啦。咁如是者咧，你 k 代1之後咧，其實呢度有個相對嘅答案喺度嘅。咁你 k 代1之後咧，咁跟住咧咁就計咯喎，呢個1減2減3，所以呢邊係負4，代完1之後，咁跟住咧，跟住即刻撳咯，呢個 formula 01咯，formula 01撳嘅時候咧，就係咧答案咧就係負2咯。咁負2啊嘛，咁所以負2係答案啊嘛，咁呢個負2啊嘛，所以咧答案咧就係 A 啦。So I say mass love you， 操數歲月不艱苦，身邊滿布戰友，裝律詞做到歡呼，考試唔做大二注，靠記要入好 program， 準考證記住唔好出 course。So I say mass love you，BN 不記盡力高呼 ，MC 你唔係靠亂估，即使要含在廢水，每日飲。